同大家講過蕹菜點樣去揀同埋點烹調之外呢，而家同大家講下佢嘅藥用價值。喺南方草本狀嗰度呢，稱佢為奇疏。咁點解有咁高嘅榮譽叫做奇疏呢？嗱，根據中醫認為呢，呢個蕹菜有好強嘅解毒功效，佢能夠解暑行水、清熱解毒、涼血止血、潤腸通便各種嘅功效嘅。嗱，首先講下佢嘅排毒功能啦。佢有好強嘅排毒功能，究竟點解呢？原來佢嘅粗纖維含量呢係好豐富嘅，係由呢個纖維素啦、木質素同埋果膠組成。先講下個果膠，嗱，佢能夠呢加速體內有毒嘅物質排泄㗎噃，而呢個嘅木質素呢，佢能夠令到吞食呢個細菌嘅細胞，佢嘅活力係提高，所以可以殺菌同埋消炎啦。纖維素呢就能夠係加速排便，對於防止呢個便秘啊，同埋減少呢個腸道嘅癌變呢係有好積極嘅作用嘅。除此之外呢，佢仲有含有大量嘅維生素 C 同埋胡蘿蔔素，係有助增強你嘅體質，係去抵抗疾病啦。咁而家嘅現代醫學更加證明呢，空心菜能夠降低血糖，所以呢，糖尿病嘅患者呢係一個好適合食呢個嘅蕹菜啦。蕹菜除咗係一個餸菜之外呢，我哋可以煲湯飲嘅，佢有佢特別嘅治療效果。對於咩病有呢個用途呢？就係首先細佬哥流鼻血，同埋如果你個泌尿系統受到感染呢，呢個都有幫助。嗱，另外呢個空心菜煲湯係一個嘅偏方嚟嘅，係乜嘢偏方呢？就同大家講下啦。有人試過，因為佢運動之後好熱好熱，受唔住呢個熱嘅同埋頸渴嘅問題呢，飲冰水，飲咗之後就咳嗽不止。嗱，睇咗中醫西醫好多都醫唔好，卒之呢就用呢個偏方，就係空心菜就咁煮水飲啫，佢就好返啦。嗱，所以呢，呢個係一個鮮為人知嘅偏方。咁如果你真係喜歡運動嘅朋友，你當然知道盡量唔好飲冰水啦。但係如果你飲唔住，真係太熱太頸渴，飲咗冰水而真係咳嗽不止嘅呢，你就真係要試下呢個嘅空心菜煮湯呢個偏方，包你根治嘅。雖然蕹菜有咁好嘅治療，咁多嘅中醫都話佢係一個奇疏，咁讚賞佢，但係係咪個個都啱食嘅呢？又唔係嘅噃。嗱，因為空心菜呢係性寒，屬於滑膩嘅食物，所以呢體質虛寒啊、脾胃虛弱啊，或者係腹瀉嘅人呢，都唔適宜多食。如果你血壓偏低或者係胃寒呢，都又唔啱嘅噃。最唔啱嘅係咩呢？就係你時時都會抽筋。因為呢，我就係啦，我好中意食呢個蕹菜，但係呢，我又好容易抽筋嘅。如果我食咗佢呢，真係好快就立即一兩晚就實抽筋噶啦。咁如果你係屬於呢類嘅朋友呢，咁就真係要忍一忍口啦。雖然係好吸引，但係為咗身體嚟講呢，你係真係唔適合，咁就要唔食咁多啦。